上邊。隻眼咧就屬於 A 嗰邊噶嘛，即係左邊噶嘛，因為佢喺條中軸線嘅左邊，我咪照畫隻眼咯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式。今日想講嘅係小學生學素描一量度比例法垂直線啊！好，今日教大家小朋友，不過大朋友都要學嘅最簡單一個素描嘅方法，就係一個用垂直線去將個比例分割開，等你容易啲睇到個比例嘅方法，非常容易學。首先呢，我左邊有一個 mayonnaise 黃豆仁係咪啊？咁我要將佢咧畫去右邊嗰張紙，我基本上個比例想將佢做好，究竟要點做呢？嗱，大家一步一步望住就得㗎啦。首先咧，我喺呢個黃豆仁嘅中間嗰個位置咧，我畫一條橫線，得唔得？佢就係牛仔褲嘅嗰條帶嘅嗰個高度啦，你當係好冇？容易俾大家明。我由左到右啊嚇，呢個咁嘅打橫嘅長度，我揾一個中間嘅位置，即係話將呢個橫線左右分開咗做一半，左邊係50%，右邊係50%，然後中間我畫一條直線，得。首先我喺張紙度定一點啦，我容易啲講，我叫做 A 點，得唔得？就係佢嗰個牛仔褲嗰條帶嘅最左邊，同埋 B 點就係牛仔褲嘅最右邊。咁我喺呢度，我縮細少少個圖俾你睇下個比例啦。我大約嘅啫，呢度有個 A 點喺左邊 ，B 點喺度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將佢縮細咗個喎，而家。咁 A、B 點之間咧有一條橫線，然後咧我揾翻佢嘅中間嗰個 proportion， 即係話左邊係50%，右邊係50%。簡單嚟講就係一半一半。我照畫翻條中軸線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咁咧我就將個公仔咧劏開咗左右兩面，我再畫清楚少少嚇，有少少名。好，大約係呢個。OK， 好啦，跟住你點樣去畫呢個公仔呢？你個腦裏邊就將佢分咗左右兩部分去理解就得㗎啦。嗱，首先呢，我畫一畫條牛仔褲先。我哋起一個草稿呢，大家唔使執着於完美㗎嚇，唔使㗎，簡單畫到就得㗎啦。嗱，我畫咗條牛仔褲嗰條帶啦，跟住呢，左邊 A point 嗰度呢，你見唔見到佢兩隻眼呢？一左一右，一高一低。如果畫嘅同學好難畫嘅。記住，你畫咗條頸嗰個位啦，係咪？上去咧，你就畫嗰個嘴，然後你見到佢嗰個左右嗰個頸個輪廓線向左邊噶嘛，我就照佢。我畫咗個嘴先，得唔得？照畫咯，因為個嘴係屬於 B 嗰一邊，即係右邊嗰邊噶嘛。好，得唔得？上邊隻眼咧就屬於A 嗰邊噶嘛，即係左邊噶嘛，因為佢喺條中軸線嘅左邊，我咪照畫隻眼咯。然後佢右邊隻眼就屬於 B 嗰邊噶嘛，我咪又畫嗰隻眼咯。而 B 係高過 A 噶嘛，我只要咁樣跟住就得㗎啦。咁大家起個稿咧，唔使追求絕對正確嘅，但係基本上正確咧，for 小學生我覺得好夠用㗎啦。嗱，我有兩隻眼個位置，然後我就畫埋條眼嘅帶落去，然後我再畫埋個頭，明唔明個 concept 啊？所有 detail 細節位咧，可以之後再畫好啲，再執細啲嘅。大家小學生又係啦，中學生又係啦，大人都係㗎。但係我起碼用咗一條中軸線，就分開咗佢兩隻眼睛嘅左右位置，同埋你知道佢左邊隻眼係低啲，右邊隻眼係高啲。咁你就畫咗面嘅方向㗎啦。好啦，我再畫埋下邊先。咁樣佢個身啊差唔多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你可以睇到佢兩隻腳咧，係咪啊？佢左邊嗰隻腳屬於 A 個 part 咯，佢右邊隻腳咧屬於 B 個 part 咯。佢啱啱就中間去站開。咁你其實就定咗兩隻腳嘅位置，跟住手你自己中意再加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，你只要話
中間劏開佢，左邊50%，右邊50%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 concept 分開咗兩個區域，就畫翻佢嗰個區域嘅嘢，咁你就可以跟到個比例。呢個係最基本，你唔會錯得太離譜嘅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上下用水平嚟將佢區分兩個區域嘅方法嘅。咁我諗我下一條片再教大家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所有嘅小學生或者大朋友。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有睇盡量回答。Enjoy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Tomas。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照片風景掃描課程啊。好，新一期嘅 Google Meet 課程又嚟啦。今次嘅題目就係照片風景掃描。咁我哋睇下嗰啲日期詳情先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醒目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。呢啲咧就係上過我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今期咧就係照片風景掃描，咁講明掃描咧，亦都係最簡單嘅材料就得㗎啦。2B 筆、白紙同埋擦膠。咁個題材咧就係3張風景畫，一如以往啦。6堂裏邊我哋畫3張，即係2堂1張。咁嗰個照片風景掃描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我收到好多fans 嘅來信咧，就話想學咧點樣喺用一張照片，譬如你去到一個旅行嗰度影嗰啲相，或者自己上網見到有啲圖片咧，你想係相嚟嘅，但係相同掃描係唔同噶嘛，同張畫唔同噶嘛。以往咧我教嘅班咧，大家都係用一啲以前嘅名畫，咁嗰張本身就係畫嚟㗎啦嘛。咁你用張畫去抄一張，變成一張掃描，或者變成一啲任何媒體咧，相對地好似感覺上容易啲，因為有筆觸，有成日得抄嘛。咁如果照片方面，我哋要點樣取捨，點樣做呢？咁今堂嘅課程呢，就係特別係為呢樣嘢而設嘅。咁我揀咗3張好靚，亦都呢好容易起手嘅風景嘅照片嚟做。咁第一個呢，就係富士山。咁第一堂富士山我俾大家就係 warm 下啦。咁亦都係嗰個會教大家點樣量度嗰個比例啦。咁樣咧，同埋教大家用一支2B筆點可以做到有幾個 layer 咧？排線係點樣排咧？無論係嗰個山嘅層次同埋天上邊咧，有好多細微雲嘅層次，究竟係點樣用一支2B筆同埋擦膠我哋就可以表達出嚟咧？咁第一堂我哋就係 warm up 嘅，我哋好容易會學到噶啦。第二堂咧，我就將成個格調轉晒啦。我用嗰個煙雨迷蒙嘅樹林景，再教大家。咁樣就裏邊咧有好多不同嘅層次，包括煙霧彌漫嘅層次，裏邊嘅光影啦，下邊嘅嗰啲矮嘅草叢嘅光影啦，同埋實嘅樹幹，咁有淺有深，有前有後，有粗有幼。咁點可以畫到有呢個 layer， 但係我哋又唔會令到嗰張掃描好污糟咧。咁呢度重點係教呢度，同埋眼似好複雜嘅掃描嘅底嘅照片，譬如呢個圖咧有好鬼多棵樹咁啊，有多數我哋畫下畫下就會迷失咗。咁喺構圖方面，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咁喺呢一堂我係會教大家嘅。好，最後咧我就嚟一張咧瀑布啦嚇，咁有啲朋友咧中意瀑布咁樣，我用個打直嘅倒嘅，咁樣就同之前嗰兩個唔同啦。呢個咧仲更加深入咧，上邊咧你見到咧有啲樹葉有啲青苔嗰啲咁嘅嘢咧，好亂嘅嚇。但係1、2
個咧，即係話第一個嗰個富士山，第二個嗰個樹林咧，都好似可以數到係嘛？當我哋咧面對緊想畫一啲嘢咧，尤其是大自然嘅風景咧，我哋數唔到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嘅一堆嘅樹啊咁啊，佢又有嘅喎，又唔知從何而起喎，係嘛？咁究竟應該點樣去做咧？咁呢堂咧最主要就係教依樣。第二就係話點樣去表達到嗰個中間個瀑布嗰個光個感覺咧，個水嘅點表達咧？好，以上就係為期6堂3張畫嘅課程內容啦。咁就好適合任何程度嘅朋友嘅，無論係新學嘅、未學過嘅或者舊嘅同學，想自己有時影嗰啲相，將佢放咗掃描，最簡單嘅啦。但係唔識放，咁我哋今堂我哋就係呢個 Google Meet 第一次係用照片做嗰個 source，就唔係用咗名畫。咁就希望亦都係開一啲新嘅 topic，大家可以學到啲新嘅技巧，好嘛？好，咁就報名咧嗰個 link 咧，我擺咗去 description 嗰度 pin at the top 噶啦，大家撳落去就可以撳到。如果唔係，再去我哋嘅全部畫室嘅 Facebook 裏邊，亦都有相關嘅資料，好嗎？期望喺嗰個 Google Meet 嗰度見到大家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邊啲片.com，拜拜。